我淨係打火鳥咋，兩隻未打啊！電筒。呢度我哋 hold 住啊，福啊，好柒啊，幾打啦！係啊，仲有一隻電筒啊，仲有一隻電筒。哇！靚咋靚咋靚咋，要壓，死一隻死一隻，唔使急唔使急，喂唔使急喎。對面控咗，打控技，睇電筒，冇控技啊！對面唔好串燒就得㗎啦，唔好串燒啊！散開，佢冇控㗎啦，打咗機。匿落喺度。好多下呢啲機，點解你哋咁多黐線？殺咗一隻。咦？點解佢打紅嘅？依下佢對面有機會打。有啲雜。我對翻佢話。出位啊！哇！打，睇唔到打邊個？睇唔到打邊個？你咪褪後啲，其他人頂翻你個位。喂，唔好報甲頂呢個位。20秒啊嘛。你仲要等咩？唔係佢死嘅問題啊，係佢個角度會打唔開。呢度橋要小心啊，唔好咁老，串燒嘅。
呢度真係缺少。哇，係咯，喂，我串燒喎，有冇 Judy 啊？有冇 Judy 啊？喂啊，點解好慢啊？你要預先招啊，我哋睇唔到啊！唔會咩啊？咩遲一個咧？佢都遲一個點會？誒，靚榜靚榜，我翻。誒，打風咗個號，未打釘，未打釘，未打釘。呢個位好窄啊，角度。後邊隻公係咁點喎？係啊，真係唔識成個。哇！佢唔係開嗰位。我有拉次啦，哇！冇事冇事，時咗我哋繼續去，開咗啦，時命靠你啦。
先又要翻嚟少少咯，先有冇拉線啊！嗱，冇拉線啊，冇拉線啊，有啦有拉線。要開回魔，開回魔。後邊一個速啊，後邊一個速啊。係啊，換咗速啊，換咗速啊。哇！好彩，哇！死啊！我覺得死啊！冇啊！我唔係咩？我唔係一個解控水。彈咗，繼續去。要俾個鳥頭啊！彈咗奶，死一個，彈咗奶。有冇再推？有再推，靚啊！有再推啊！
喂，唔好集堆後排。喂，波死咗隻數人炮，得啦冇釘啊冇釘啊，可以繼續下啦。冇釘啊，應該冇乜釘啦。對面打咗控技，用咗控技。哇！集堆，喂集堆，唔好集堆，都唔好集堆啊！對面後回打個控技嗰啲事。未打釘，控咗技，控技。要 Judy 啊！整個 Judy 啊！過埋。控咗，未打釘。哦，靚啦！喂 Handsome 大哥。冇走到啊！喺度左邊，冇走到喺呢度左邊。哇！應該今次阿蘇菲有聽到人講開 Judy 啊？有冇見到啊？蘇菲嗰下就係知個開啊！冇得慳㗎嗰啲位。